各位小朋友大家好啊，歡迎返到嚟鯊魚先生講故事。今日我哋講嘅故事係小小人兒來幫忙，耶誕節來了。小小人兒來幫忙，聖誕節來了。小小人兒呢，就係呢一班好細粒好得意嘅人仔啊，佢哋呢好幫得手噶。睇下佢哋聖誕節嘅時候會幫助邊個先。出邊落住大雪，係一個堆滿禮物嘅房間。有一個老伯伯攞起電話，然後講：今年啊，都係同樣嘅地方啦。喺電話嘅另外一邊呢，就係小小人，佢就話啦：冇問題，請交俾我啦。各位小朋友啊，你哋知唔知道呢個老伯伯係邊個呢？冇錯啦，佢就係聖誕老人啦。當佢放低電話線之後，小人兒就即刻叮當叮當，係時候開工啦。佢哋呢嚟到小小人嘅停車場，睇下有啲咩車先。哇，有雙層巴士、吊車、推土機、壓路車，哇，仲有好多唔同嘅工程車啊！咦，呢一個叉車上邊嘅呢一兜究竟係咩嚟嘅呢？小小人兒呢就離開咗停車場，用射燈照住個天空。呢個時候呢，聖誕老人嚟啦！聖誕老人將包好嘅禮物放咗喺小小人兒嘅超長半掛運輸車。小小人兒呢用繩綁好之後，就同埋佢嘅車隊一齊出發咯。行啊行啊，小小人嘅車隊呢行入去大人同小朋友都瞓晒覺嘅街道入邊。喺平安夜嘅夜晚，全條街都好靜啊，而天上邊呢就有一閃一閃嘅小星星。行咗好耐之後，小小人兒呢終於去到佢哋嘅目的地啦。佢哋用雲梯升上去，照一照個門牌，確認咗之後就話：搵到啦，搵到啦，就係呢一家人啦。由閘門去到門口，需要經過一片凹凹凸凸嘅泥路啊。所以呢，小小人兒就用佢哋準備咗嘅鏟泥車同埋壓路車，慢慢咁樣推入去啦。之後呢，小小人兒放咗一個藍色嘅大斜坡喺門口，咁樣其他車就可以安全咁樣行上呢個石壆啦。咦？呢個時候架叉車行開咗，佢究竟去咗邊呢？原來叉車攞住嗰一份係狗糧嚟噶，用嚟呢俾看門口嘅狗狗食噶。然後就逐架車咁樣經斜坡行上去呢一家人嘅石壆啦。呢一架車呢，需要用繩嚟拉住架吊車上去啊！睇嚟呢架吊車一定好重啦。而小小人兒呢，就話啦：無論係點樣嘅地方啊，我哋都可以送到啲嘢過去噶。哇！呢一架吊車原來可以升得好高噶，唔怪得要用繩拉佢上去啦。而呢架吊車呢，就將件禮物慢慢咁樣從門口吊去窗邊。然後就再由繩爬入去屋裏邊，小小人兒就1、2、3拉，慢慢咁樣，好安靜咁樣將禮物從窗邊拉落嚟，然後呢，再運用房間裏邊嘅遙控貨車，呢一份禮物終於安全送到去聖誕樹下邊啦。完成咗任務之後，小小人兒好開心啊！佢哋圍住咗個聖誕樹，欣賞呢一棵聖誕樹嘅裝飾。佢哋好小心、好安靜咁樣爬上去呢一棵聖誕樹嘅最上面玩。睇下呢一班小小人兒喺度玩騎馴鹿啊！呢兩個仲喺度用繩嚟當秋千咁當添啊！哎呀，真係要小心啊！而喺太陽升起，呢一家人起身之前，小小人兒呢，就偷偷地好小心咁樣撤退返基地啦。小朋友啊，你估下究竟呢班小小人兒送咗啲咩禮物呢？咦，原來佢哋送咗紅啤啤啊！各位小朋友啊，我俾個任務你啊，睇下你哋可唔可以去返第一版聖誕老人打電話嘅嗰一頁，搵翻隻紅啤啤擺咗喺邊先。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呢度啦，唔知道你中唔中意呢個故事呢？
如果你哋中意嘅話，就請俾個 like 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鯊魚先生講故事呢個 channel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聖誕快樂，拜拜。